個個都話不想食嘢平啊，咁但係其實而家呢度啲咁樣都係290蚊都有咁多嘢食。喺香港咁嘅環境啊，真係唔話得啦！而家呢個時候，香港人大佬啊，今日嚟到油麻地咧，去網友推薦一間食麻辣火鍋放題嘅，我哋而家出發。我睇個門口已經裝修得好美輪美奐喎，好古色古香喎。仲有呢度而家好興啊，仲有啲衫可以換喎，着住呢件衫去食咧，到時舒服啲。隨浸過嚟，見到呢度哇，菜單好簡單啊，一個極上，一個至尊，一個至尊套餐2位啊，這個雪糕是隨便拿的，對不對？一人吃的，飲料也是隨便的，有沒有啤酒的？哦，啤酒是這邊，仲有得打麻雀嘅喎。一講起麻雀，手有啲痕啊，好耐冇打過啦。哇，話咁快啲嘢嚟晒啦，先試下呢個重點先啦。呢度嘅重點 M6 和牛先啦，睇個樣個雪花都幾靚，個麻辣湯咧都聞到好香啊！粉絲食先睇一睇啊！哇，好濃嘅牛肉味喎，哇，同埋入口即溶嗰隻嚟喎。M6咧不愧為 M6啊，大家又中意食邊一隻 M 幾㗎？而家試下呢隻牛嫩肩肉先啊嚇，最中意食嫩嘅嘢。幾紮實喎，最緊要係唔韌啊！呢個安格斯牛板腱啦，果然係有水準啊！我最中意食啲咁嘅肥牛嘅，嗰個厚度薄度咧啱啱好，淥兩下即刻 OK 啦。呢個麻辣湯咧真係夠晒味，落啲乜嘢落去咧都好好食。呢個羊咧冇乜騷味，淨係食到羊嘅香味同埋啲油脂味，睇落去就知係靚嘅黑豚肉啊！點咗撈呢個汁，哇，更加咗提升呢個肉味啊！牛嘅喉咧我都好中意食嘅，呢個好爽啊！好似呢個口感好好啊，作咗啲麻辣湯仔，呢個麻辣湯仔真係冇得頂。還有各類海鮮和刺身。我呢個鮑魚都唔細啊，淥咗之後咧都有咁大隻啊！我覺得咧食打邊爐咧最緊要就係料靚，最緊要睇同邊個食啊嘛！今日消費一個人大概300零蚊到加埋1，我覺得好 OK 啊，性價比啊！大家覺得貴唔貴咧？